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聽 Talk。今日呢條片咧就係講下 James Harden 同埋 Darius Garland 嘅一啲交易嘅傳言啊。剩翻大約2日咧就交易底線嘅嚟到時候，突然之間爆出一個新人物啦。我哋一直可能環繞住 Giannis 啦，同埋另外一啲 point guard，例如 Ja Morant 啊、LaMelo Ball 啊。少少有傾過下 Darius Garland，但係真係估唔到咧 James Harden 突然之間出現咗咧喺 trade rumors 嘅當中啊。咁今日呢條片咧會用7個點咧嚟去分析一下咧交易嘅情況或者可能性咁樣。咁啊希望咧同大家咧講下 James Harden 啊，即係究竟佢被交易嘅可能性係咪真係咁高咧？點解會有呢一個嘅緣由咧？咁樣。OK，咁啊第一樣嘢咧，我諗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個 financial 啊。咁啊 James Harden 咧就佢 ask for 80 mil 2年嘅 extension， 咁而快艇咧暫時係冇乜興趣咧，想俾呢個 extension， 可能都係因為咁咧就即係叫做產生咗啊，即係呢一個交易嘅討論啊。因為其實佢份約咧James Harden 份約咧就如果你睇翻咧，佢今年係講緊39 mil 啦，咁而下一年42 mil 咧係一個 player option 啊，咁變咗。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你好難即係對於快艇嚟講，你唔想 lose him for nothing 嘅，即係唔想咧佢冇咗之後，跟住就直情就係即係乾貨 free agent 啦。咁所以咧，佢哋早少少去傾呢個續約都係合理嘅。咁但係如果對方叫價 Harden 叫價到80 mil 2年嘅話咧，咁就即係有少少 deadlock。我聽阿 Shams 嘅報導咧，我又唔覺得佢哋企得咁硬，即係唔係一個 formal 嘅 trade request，唔係話 James Harden 一定要交易先至 work 嘅咁樣，有少少似係覺得即係睇下咯 ，explore 下咯，甚至擺到上台面，大家都知道佢係有機會係被交易嘅，都唔怕，即係睇下有冇人真係有興趣。如果佢真係冇興趣，即係其他球隊冇興趣續佢80 mil 2年嘅話，咁咪OK，咁咪可能留隊，咁然後可能就細少少嘅合約就續喺快艇，我覺得唔出奇嘅。咁但係即係呢個點解會有呢個 trade 嘅 rumors 出現咧？係因為呢一個原因起因嘅咁樣。咁當然啦，第二個原因就係嗰個 compete for championship 啊。Harden 當然嘅説法就係話：喂，大哥，雖然最近你哋即係快艇最近嘅表現好翻好多啦，咁但係整體嘅戰績仍然係仲係屬於 play-in tournament，暫時排第9啊，西岸仲未爬翻上50% 得勝率啦，23勝26負咁樣。咁所以呢個係講緊即係 Kawhi Leonard 最近好狀態、好健康先至嚟到呢個位喎。咁所以對於 James Harden 嚟講，可能佢都係覺得咁我不如即係睇下揾唔揾到一隊球隊可以試下 compete for championship， 即係爭冠行列啦咁樣。咁佢今年嗰個成績咧 ，James Harden 仍然係講緊25分、5籃板、8助攻、3分，你話咪好差又唔係，35都 OK 啦。咁啊，不過助攻嘅次數少過佢嘅 Prime Harden 啊，或者甚至少過佢喺即係喺呢一個快艇嘅另外一啲年代啦。即係曾經佢都有上，都唔係喎，其實都係 around 8.5至8.7。佢係喺費城咧先至上到超過10個助攻一場嘅狀態咁樣。籃板就隨住年紀可能越嚟越少噶啦。咁啊，同埋隨住同阿 Zubac 出嚟打波咁樣啦。咁 James Harden 嘅狀況啦，嘗試 compete for championship，始終除咗 Big Two 之外，呢一隊波咧就真係能夠好有競爭力嘅可能性唔大，即係你可以俾到佢哋最多入到西岸頭6，咁但係一輪遊或者二輪遊可以係話呢隊波嘅司令咁樣。咁啊，第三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即係都要有一個 understanding of 呢一個交易嘅傳聞嘅情況，因為當有好多交易嘅對象，有好多交易嘅球員嘅時候，譬如Ja Morant 灰熊咁樣有冇人講呢啲球隊嘅咧？即係會唔會快艇對於快艇對於 Ja Morant 會唔會有興趣啊？你都要咧問一個問題咧，就係究竟 James Harden 係咪想去？嗱，一嚟咧就係佢自己嗰個即係佢未必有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嗰個所謂嘅 no trade clause，咁但係咧佢有一種veto power 嘅喎，即係有一個可以叫做 veto 嘅情況，有一個類似咧，即係喺 CBA 裏面有啲 implicit 嘅 no trade clause，但我唔高得好，我唔去到好 technical 嘅情況。咁但係basically 咧，
有少少就係覺得啊，即係其實呢一種 1+1嘅 deal 咧，係即係基本上係俾咗呢個球員咧可以 veto 咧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做交易。咁所以 OK， 即係拎走 technicality 啦。你要知道 James Harden 基本上咧原則上係有個 no trade clause，再加上咧就算唔係呢個咁樣嘅 implicit clause 都頭先講咗啦，佢1+1嘅合約咧，如果佢去下家係一定會想 make sure 續到佢咯，即係已經要傾定好個續約嘅情況咁樣。咁所以 all things 咧就 go to 騎士呢一個交易嘅傳聞啦。咁啊換 Darius Garland，因為咁啱兩個球員都係39 mil 啊，即係好容易 match 到。以一隊 apron 兩隊 apron 嘅球隊嚟講嘅話咧，係非常好做嘅一件事情。咁我覺得即刻會 upgrade 嘅兩樣嘢啦。第一就係個 availability 啊，即係常打嘅咧 James Harden 咧始終係一個好少受傷或者受重傷嘅球員。相反 Darius Garland 咧今年或者其實上年開始咧就已經係出入啊，即係成日都有即係休息啊，或者要受傷養傷嘅情況。佢腳趾公好似真係 recurring 嘅受傷咁樣。雖然最近 Darius Garland 咧，即係如果我上一集講騎士個交易嘅時候已經有提到 Darius Garland 咧，其實喺佢嘅統計數字上面咧已經係即係叫做回穩翻少少咧，上翻18分，同埋就係7個助攻，咁啊命中率都好過 Harden 嘅45%同36%咁樣，但係已經唔似得佢當 fit 嘅時候45-39% 嘅嗰個情況咁樣。咁係啦，即係availability 嘅問題啦。第二樣嘢就係嗰個 playmaking 啊，咁始終 Harden 咧係真係一個 he is the system，即係佢可以製造到好多嘅進攻，應該會俾大家睇少少片啊，即係講下咧佢嗰個即係始終佢可以做到好多 pick and roll 嘅嘢，係好有進攻嘅體制同埋嗰個創作力，咁而呢樣嘢係好過 Darius Garland 嘅。咁而佢嘅缺點兩個咧，第5點咧，通常啲人都係話就係 clutchless 啊，唔係 clutchness 啊 ，clutchless，成日喺關鍵時刻都搞唔掂啦，同埋咧佢嘅防守都好一般。咁但係老實説咧，同加倫比咧，我又唔覺得呢兩嘢 James Harden 差好多。James Harden 防守麻麻地啦，或者應該話差啦。咁其實加倫成日都俾人針住嚟打喎。咁係咪話真係爭咁遠咧？再加上我哋之前成日講就係話呢隊波係唔係即係騎士係咪就係要 exactly 要挑戰下，唔可以再打兩個矮控衞啊？係啊，你係換咗Dennis Schroeder 或者Dennis Schroeder 翻嚟嘅，但係 Dennis Schroeder 加 Donovan Mitchell 咧都係兩個相對矮細嘅後衞咯。咁反而如果真係 James Harden 加Donovan Mitchell 就常打嘅正選，然後 Keon Ellis 係3號位咁先算啦。然後 Dennis Schroeder 真係一個 legit 少少嘅第6人上嚟，甚至 Dennis Schroeder 係又可以 reroute 㗎啦。其實如果有 James Harden，未必需要有 Dennis Schroeder。咁如果係種咁嘅情況之下咧，個 size 嘅陣容喺後場嘅陣容就會大翻啲咁樣咯，又可以用到 Keon Ellis 咧填補 Mitchell 同埋 Harden 防守上面嘅一啲漏洞咁樣。咁最後 clutchless 啦，咁講真，其實同佢喺上一年快艇對丹佛個系列賽一樣咧，其實佢唔需要做嗰個主力喺第4節嘅時候咧，快艇有 Kawhi，騎士有 Mitchell。咁所以 James Harden 可以係頭3節嘅嘢，可以係就算第4節佢出嚟攞少少嘅進攻模式都唔錯咁樣咯。我成日覺得佢嘅最大嘅問題係咩咧？James Harden 咧就係佢成日突然之間會企咗度睇波，即係佢冇波喺手嘅話咧，我俾小片俾大家睇下。佢冇波喺手嘅時候，有時咧係會完全好似直情係唔見咗喺個 play 裡面咁樣。咁呢個係上一年咧，佢哋對住呢個Denver 嘅一個系列賽第4場嘅時候咧，遇着嘅嘢咁樣。咁你會見到，如果 James Harden 攞住個波嘅話，繼續係非常有威脅嘅。佢交到俾 Zubac 都喺呢個位，然後咧佢可以做一個即係 hand off，然後當佢攞到個波擺脫到第一個球員嘅時候咧，一個 good screener。當然啦，喺騎士唔係有咁多好似 Zubac 咁好嘅 screener，但係佢鏟圖難得季後賽仍然係有佢嗰個威力在。咁啊，當你睇多1-2個 position 咯，飛咗啲丹佛嘅進攻 position 啦。咁譬如你睇呢一球咧，就係幾典型 James Harden 嘅嘢。Kawhi 已經做緊進攻啦，但係 James Harden 咧係完全係 out of the play 嘅，即係好慢咁企喺度踱步，咁 Kawhi 已經埋到入樽咁樣。係有少少 early transition，但係 James Harden 咧個波唔喺自己手上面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就係企定睇波呢度，左手邊 James Harden 一路就係企喺度。佢唔單止係
唔單止係唔進取去攞波，而且咧佢距離嘅三分線超級無敵遠咯。佢喺嗰度真係冇用嘅，即係你見到咧丹佛嘅球員係可以嘗試去 step in 去補位咁樣，因為佢嗰度真係太遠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嗱，仍然都有呢啲 pick and roll。呢個係第四場，其實係佢哋反追嗰一場嘅賽事啦。跟住又係 James Harden 啊 one on one 一個 crossover 過到引到夾擊，又係一個 drive and kick 咁樣，即係嗱嚟到已經得翻2分鐘，佢仍然係 making the right play 啊。係啦，Kawhi單打獨鬥 ，James Harden 就企咗喺角落頭啦，咁佢又企喺角落頭度睇波，咁呢個完全想像得到咧。就算到時候係Donovan Mitchell 嘅話咧，都有機會會發生嘅嘢咯，即係就係佢會變咗企喺度，即係輪流同 Donovan Mitchell 咧單打獨鬥咁樣，而 Harden 有時咧創造力唔會輸俾 Mitchell 太多咯，咁所以我自己幾期待嘅，我覺得一定係一個 upgrade 咯，即係 Darius Garland， 即係佢嘅防守 Harden 嘅 clutchless 仍然都係出名嘅。咁但係會係一個 upgrade 同埋一個改變咯，即係得翻48個鐘頭啦。即係騎士再唔變咧，今年季後賽又係類似嘅陣容，類似嘅 Big Four 啊，即係佢哋兩個加埋 Evan Mobley 加埋 Jarrett Allen 殺入季後賽咧，唔夠打啊！即係不如早一年咧換啦，即係唔代表佢哋一定得嘅，但係喺有限嘅 option 裡面，如果換到 Harden 翻嚟，我覺得係幾有趣嘅一個選擇啦。對於騎士嚟講嘅話，係啦，咁啊第6點頭先都講咗少少，就係嗰個話 playing with another playmaker，即係呢條片就係講緊 Kawhi Leonard 啦。但係其實你睇翻佢對喺火箭燈嘅時候咧，有 Chris Paul 或者喺費城嘅時候有 Maxey 咧，其實係幾令到減輕到James Harden 嘅嗰個消耗，甚至喺第4節咧佢會比較 active 少少咁樣咯。咁最後第7點講埋咧就係快艇啦，咁我覺得咧佢哋冇，即係佢哋而家突然之間傳出呢一件事情，可能會令到佢哋嘅即戰力減退，因為加倫始終係低一個檔次嘅球員。咁但係佢哋能夠做到呢一個咁樣嘅討論咧，都係一定係出於咧就係最近快艇嗰個戰績咁好啊！有啲人話：哇，你戰績咁好，做咩呢個時候拆檔啊？因為 realistically 頭先講咗啦，就算最近戰績好咗，我都唔覺得佢哋會跑得出西岸一圈咯。最多俾佢跑到1個，即係可能係西岸2圈。你要打得低share 翻一個 standing 啊，即係你要打得低頭4啊，頭4係雷霆、馬刺、丹佛、火箭，第5都係木狼，即係要贏到頭5，基本上我覺得係非常之冇，即係非常低嘅可能性咁樣咯。咁所以佢哋有少少 realistic 啦，即係而家23勝26負咧，我個 point 就係話咧，佢距離嗰個 tanking，距離嗰個會走到去即係最低嗰，譬如5隊10隊咧已經好遠啦，即係上到23勝，你見到即係譬如爵士都贏，即係都已經爭成8場啊，上到嚟西岸東岸呢邊都有3隊得13勝，第4隊公鹿得18勝咁樣，足夠遠嘅距離咧，快艇贏到第一個 pick。Number 1 pick 或者 top 3 pick， 然後跟住輸咗呢個 pick，因為呢個 unprotected pick 去咗雷霆，呢個可能性越嚟越低啊！咁所以我覺得快艇就冇咗嗰個面子上面嗰個擔子啊，可以即係做呢個交易咧，去嘗試話OK 啦，咁咪即係就算係令到我變成係13 pick，咁咪俾咗雷霆咯，算咯，即係交埋 SGA 即係 SGA 同埋 JW 嗰個交易嘅稅咁樣，咁就即係move on 啦，咁啊攞到一個比較年輕嘅球員咁樣。咁當然你有幾 buy Darius Garland 呢個可能係對於快艇迷嘅其中一個重點啦，即係係唔係直情完全一個 pick 都唔要，即係就掉咧？加倫份約都幾難搞，39 million今年，跟住42同45 million啊，即係梗約嚟嘅。咁係唔係食得落咧？我覺得如果我係快艇，我有少少想 ask for pick 嘅，即係我唔想直接係 one to one 咁樣嘅交易咁咯。OK，咁呢個就係James Harden 突然之間爆出嘅交易傳聞啦。咁最後用多1-2分鐘講埋咧，就係即係其他交易嘅傳言啦。咁而家即係呢一日啊，24小時翻嚟咧，大部分人都係話公鹿同埋 Giannis 嘅情況咧係 hold the trade chips 啊，佢哋仲喺度咧好 aggressive 咁樣俾緊一啲 counter proposal， 應該係收到起碼3-4隊咧好好嘅 proposal 啦。譬如勇士就係主要係用 pick 為主啦，呢一個
木狼就係以即戰力嘅球員為主啦，然後跟住熱火就有少少中間啦，即係又有 pick 又有即戰力。咁最近咧爆出一個即係呢24小時爆出咧就係、即係拓荒者可能都有啲興趣咧，就係將佢哋同公鹿嗰個 pick swap 咧就俾翻公鹿，然後就即係將 Dame 同埋 Giannis 咧再重新擺埋一齊。如果真係發生呢件事情嘅話咧，我 expect 咧可能 Danny Avdija 要去公鹿嘅，因為拓荒者嗰啲 pick 又未至於吸引到咧，係公鹿會覺得哇好正喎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想 keep Avdija 咧，可能要清袋嘅，即係可能要4-5個 first round pick 加埋翻之前公鹿啲 swap 咧，一次過掉翻晒俾佢。咁拓荒者啲球迷係咪又想做呢樣嘢咧？我又覺得有少少 aggressive 得滯咁樣咯。咁不過就係即係佢哋呢隊波，即係如果佢哋已經係對住另外嗰3-4隊波俾咗好多 counter proposal，可能就係時候令到佢哋其他球隊回應。咁因為有3-4-5隊對 Giannis 都有興趣咧，其實佢哋應該係 hold 住晒啲 chips 咯，所以我自己嘅 prediction 咧，可能聽朝大家起身嘅時候都未必會有確定嘅新嘅大交易出現嘅，要可能等多一日，真係等到壓尾啊！呢個我係最期待啦嚇，即係作為我哋星期四晚香港時間真係會直播嘅時候，我希望係真係星期四先至有大交易咁樣啦。whether 係 Giannis 定係唔係 Giannis，最後如果 Giannis 唔交易，可能都係即係 unlock 咗就話 OK 啦，咁其他球隊可以去揾其他人啦咁樣，咁可能會有啲新嘅其他交易會爆出嚟咁樣咯。咁始終有幾隊波，我覺得係應該值得試下 all in，試下投機投入去咁樣。即係如果好快 scroll through 嘅話咧，東岸我哋成日話 wide open 啦，即係 whether 係活塞啦、紐約、速龍啊，騎士已經好 active 啦。咁呢幾隊波我覺得都好 make sense 嘅。譬如公牛可能想 reshuffle 啊，鷹隊就繼續係好 open for business 啊咁樣咯。咁公鹿當然係啦，所以呢度淨係東岸都起碼有即係8、9隊咧，應該係好 active 嘅球隊咯。咁至於西岸咧，頭3我 expect 冇乜 activeness 嘅。火箭我覺得應該要 active 啲嘅，即係Fred VanVleet 同埋 Steven Adams 唔喺度嘅話咧，佢哋應該要諗辦法去 upgrade 咯。咁木狼就要即係球員換球員嗰種咧，因為佢哋冇晒 pick，咁所以我覺得要咁啱得咁巧揾到個 partner 咧。如果唔係，我覺得小交易嘅機會會大少少，即係可能係一啲1、2個後生球員換少少即戰力嘅 free and D 球員翻嚟咁樣。咁啊，湖人勇士都係想揾中鋒啊，咁當然有 Giannis 嗰個 discussion 啦。咁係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啊，西岸反而定少少嘅，即係因為頭5太勁啦，即係要真係突破咧，除非湖人真係做到啲好靚嘅交易啦，否則嘅話，我 expectation 咧就兩岸加埋可能有14、15隊波係會比較 active，想希望揾到一啲嘅交易咁樣。OK，咁呢個就係簡單講下咧，即係2月3號夜晚嘅一啲 update 啦。咁again，咁啊，聽日夜晚咧就如果即係今晚美國香港時間今晚發生啲咩交易，咁當然聽朝或者聽日咧成日咧，我會再拍片去講翻啦。咁然後星期四夜晚香港時間咧，咁我哋就會應該係大約11點鐘咧，就會開始呢個馬拉松式嘅直播啦。咁我都唔係好確定究竟個 trade deadline 好似係4點香港時間先完嘅，唔係3點。咁但係 anyway 咧，盡量咧即係同大家做足4-5個鐘頭嘅直播，希望同大家一齊玩下每一年嘅少少嘅 tradition 咁樣咯。OK，咁中意呢邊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更加多 NBA 廣東話 YouTube 嘅分析，好冇？下年見 ，Cheers。